人有好奇心係好正常嘅事，越神秘嘅嘢你就越想去揭開佢嘅真相。不過有陣時越接近真相，件事就可能會變得不可思議，甚至係不堪設想。你要奶茶定咖啡啊？你下次行路可唔可以有聲㗎？仲有啊，阿康，咁你做咩啫？好得人驚咩？我唔得閒話你係咖啡啊！一定要奶茶。我都話咗要咖。早知叫凍奶茶啦。真係啊，阿姐啊，你嚇死我啦！阿姐啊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小姐，你嚇死我啦！你做咩事啊？我頭先好似見到鬼啊！世界上邊會有鬼㗎？頭先嗰個婆婆真係嚇死我啊！佢其實係我哋大廈嘅清潔阿姐，每朝早同夜晚都會嚟打掃，係聾啞人士嚟㗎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啊！咁我真係怪錯佢啦。咁你唔使驚啦，我有啲事要走先啊。拜拜。拜拜。係你啊？乜咁啱嘅？尋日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咁就有某間酒店咧，個個都話哇好猛嘅，係咩嘅？咁但係我次次自己一個人一間房咧，我好安全嘅，從來冇事發生。直至到有一次同思君啊一齊同房咧，就中招啦。嗰一次咧瞓到我諗大約夜晚5點幾咁樣嘅時候，我就聽到因為我瞓近房門嘅，我就聽到房門咧有一個由遠至近好快嘅跑步聲，即係跑到我床邊咧就一停，
之後我淨覺得係其實有啲嘢起跑一跳，坐咗落我個肚度。咁我即刻哇一醒，咁就望到我張床上面一陣黑色嘅嘢，一個氣氛點樣圍住我成張床籠罩住。哇！咁我當然係你驚啦，俾佢咁樣整醒。但我都即刻好快，喂，即係大家都我都想瞓覺啦，唔好傷害大家，大家都冇嘢嘅，不如你走啦咁。咁之後好快，佢話即刻咧個肚啊鬆咗，就一個跑步聲咧，噗衝去廁所嗰度，直情咧我覺得佢撞落廁所度門，然之後好大聲，砰砰一聲，好似撞車咁大聲嘅直頭。咁佢就走咗啦。咁我扮完我望下思君，佢係仲係瞓緊覺嘅。咁可能嗰一個巨響啦，淨係我先可以聽到嘅。咁嗰一次咧，我真係心情係平復唔到嘅，我就等，望到天光啦，咁我先至可以瞓得返。
我諗大家都試過好似我頭先咁樣被鬼責㗎啦。醫學界就認為係因為壓力太大啊、太過焦慮啊、太攰等等嘅原因。研究報告就話，大約有4至5成嘅人一生之中起碼都試過一次，所以你同我試過一啲都唔出奇。如果遇到呢啲情況，我會點做？我梗會再瞓過啦。有咩恐怖得過冇覺瞓啊？你係咪又搬屋啦？啊，又試搞咗一大輪。你今年做咩事啊？搬咗幾次屋咯？我覺得上一間屋有啲問題啊。咩問題啊？喂，係啊，你睇啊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呢間屋上一手住客係咩人嚟㗎？哦，間屋真係打掃得好求其啊！好，唔該你啊，之後點啊？之後我就冇事啦，用眼見啦，幾好啊！我覺得咧，一定係嗰間屋有問題啊！咁真係要快啲搬走啦！係啊。做咩啊？咁呢個故事咧就係發生喺我一個馬來西亞嘅朋友身上，而今次呢個故仔咧就係講佢喺啱啱搬到上上海嘅時候，租咗第一個 apartment 嘅時候發生嘅。咁佢就突然之間好多時候咧，佢其實譬如喺洗手間刷緊牙嘅時候咧，佢會喺塊鏡度咧就會覺得好似有嘢行過，咁佢岳高頭望就冇嘢嘅。咁有陣時佢喺書房度做嘢，做道門虛掩嘅時候，佢又會覺得出邊好似有人嘭一聲飄過，咁佢一擰過去咧，又係冇嘢嘅喎。咁佢因為經歷過好多呢啲靈異事件，所以咧其實咧佢都知道啊，只要我唔理佢，我同佢和平共處就 OK 嘅。直到後尾有一晚，佢就瞓覺，
瞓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眯埋眼，但係突然之間咧就 feel 到咧前面咧有種壓力壓住佢，就唔係壓到佢唔喐得嘅，佢就 feel 到好似有嘢喺佢前面。跟住佢一擘大眼嘅時候，佢係見到有個女人嘅面就喺佢面前，佢就係咁樣平瞓喺張床度，而嗰個女人咧亦都係同佢平衡咁樣樣飄咗喺佢浮喺佢前邊，而佢啲頭髮咧長頭髮係咁樣樣咧係定住喺佢塊面度，佢直頭係感覺到嗰啲長頭髮喺佢面度咁樣飄下飄下，佢一眯埋眼，佢就 feel 到咧係圍住佢張床係有個人不停咁樣圍住佢張床咁樣跑 ，from 咁樣跑。佢一擘大眼就當然冇嘢啦，跟住一眯埋眼又係咁樣跑，跟住如是者係度過咗一晚，係不斷有人圍住佢張床跑咯。你揾邊個？我係住你樓下噶，小姐，你有咩事晚晚都喊唔停啊？知唔知你嘈到我晚晚都瞓唔到覺啊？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係咪有咩唔開心嘅事冇人陪你去傾啊？如果小姐你唔介意，你可以同我講噶。你入嚟先啦。你屋企好凍啊！有咩事啊？嗰年嘅今日，我心愛嘅男人離開咗我，但係我一直都覺得佢一定會翻嚟揾我㗎，所以我就喺呢一度等啊等，我都唔記得自己喺度等咗幾耐，只係記得每過一年，我就會喺自己嘅手臂度加一刀落去。搭緊 lift 最好係做咩啊？梗係照鏡啦！講咗幾多次啊？請問關燈啊！